Kevin Poon 同埋 Edison 同大家講下，究竟今次呢個合作有啲乜嘢特別，有啲乜嘢正啊咁樣。Hello Edison 同埋 Kevin Poon，Hello。係啦，咁其實今次咧又同 Nike 合作喎。係啊。係啊，個感覺點樣咧？開心，因為好難同 Nike 可以合作到嘅，所以次次同佢做親嘢都要有個故事啊，又話要啲喺邊度嚟啊，又點樣去做對鞋啊，咁其實我哋今次應該係第三次、第四次同佢一齊合作。係。之前用落嗰啲 idea 已經用完，所以做我哋諗咗好耐先至可以諗到點樣去整呢樣。係，今次仲有得俾大家玩嘅，因為咧會有一張砂紙咧，就喺呢一個咁靚嘅鞋盒啦，同埋鞋嘅當中啦，咁希望大家喺屋企度咧可以自己再加工，咁就成為咗一對